各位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山鳳誕小樓啊！今日我喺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珠海高新區美的寶龍城啊！依家我哋嚟到呢個單位啊，就係睇下佢呢個戶型呢。戶型呢就係79平方、89平方，佢呢個總價都係80萬到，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唯獨唔係幾好呢，就係周邊嗰個入住率啊，都唔係幾高，因為呢佢都係一個新區嚟嘅，周邊呢個商鋪啊都唔係幾成熟。呢個3公里範圍之內呢，呢個學校啊、商超啊、同埋市場啊，呢個輕軌站啊，都非常之方便嘅。而家鏡頭可以睇到啊，就係嗰個成個小區嗰個規劃圖啊。我而家企嗰個位置啊，就係嗰個售樓部呢個中心位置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啱啱企喺出邊介紹嘅就係呢個園區。佢係早期嘅，依家已經全部收埋樓啦，已經入住啦。依家賣緊咧就係一棟呢個戶型咧係79、89平方嘅。呢棟嘅位置咧，佢嗰個視野啊就比較好啊，樓間距咧比較遠，所以話咧佢嗰個通風水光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啱啱講到嗰個項目周邊呢個交通啊，加埋呢個配套啊，好多嗰個街坊都唔係幾了解。依家鏡頭去轉過嚟睇下。我哋項目嗰個位置，佢周邊啊呢個生活配套，加埋你話嗰個商超啊，寶龍城呢個就係大概就5分鐘左右呢個路程啦。加埋呢個珠海北站咧，到我哋拱北站呢個距離啊，大概都係25分鐘左右都可以到達啦。周邊呢個項目加埋呢個醫院同埋中山公園都好近啊。生活配套衣食住行咧都比較方便。咁接落嚟，我帶大家過去睇睇嗰個樣板間同埋嗰個小區園林啦。依家入到小區入邊噶，哇，真係好舒服嘅。呢個園林啊，設計得非常之唔錯。因為咧，佢嗰個綠化做得好高嘅，加埋你睇下小朋友玩嘅地方啊，同埋呢個老人散步啊，呢個設施啊，各方面都有嘅。咁依家我哋又去嗰個大堂睇下。入到我哋大堂咧，都可以感覺到佢真係好大氣嘅。平時咧都可以喺呢個樓下呢個喺度休息下。出到電梯出邊咧，呢度就係樣板間嗰個走廊，因為2梯5戶，所以話呢個通道都比較寬嘅。而家睇呢個戶型係79平方3房2廳一衛嘅。好，入去睇睇。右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嗰個廚房咧交樓標準啊，嗰個美的嗰個油煙機啊，同埋呢個消毒櫃都有嘅。呢個餐廳位啊都可以，到時候做一個東斗台啊，可以做6個人喺度食飯都冇問題嘅。呢個係佢嘅客廳嚟嘅，呢個廳咧大概都係3.5米左右，呢個開間距離。不過呢佢係朝南嘅，朝南啊呢個採光都非常之唔錯嘅。好，又去睇睇其他功能間啦，公共衛生間嚟嘅，乾濕分離嘅。呢個獎杯房啊，真係好大嘅。到時候你都可以參照下呢個樣板間呢個設計，因為你依家睇到就唔係佢嗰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呢個主人房其實都可以放喺1.8米嘅床，打埋衣櫃上出去，空間都係夠嘅。呢種戶型79平方嘅已經基本體現啦。如果你中意呢種戶型格局嘅，實用面積比較高嘅，可以點我嗰個圖像啊，有咩資深啊都可以留言下。